我男朋友細我2年幾啦，3年，跟住佢而家就仲讀緊書，但係就嚟畢業噶啦，即係仲有呢年最後一年啦。我原本嘅計劃咧，我係諗住搞大嘅，跟住就結婚。我係好想同佢結婚嘅，但係而家咧，我又自己想讀翻書喎。所以咧，我就諗住唔得 hold 住先，讀書先。但係讀書我要讀2年，讀碩士。咁我而家就好擔心2年之後，即係目前感情係穩定嘅，但係我又擔心過多幾年之後就結唔結到婚咯。我係真係好想同佢結婚嘅，真係。好有錢。係要讀書先喎。唔得嚟，即係讀書都重要嘅，呢個係。唔係你書幾時讀得嘅啫？唔夠心冇下年紀啊，係嘛？我目前真係 OK，但係我就係驚拖多2年，佢就開始唔穩定嘅時候，咁就更加難結噶啦嘛。就係2年咯。富幾代佢係？富3。你呢一鋪搞唔掂，你等佢見識下啲紅塵俗世，就輪唔到你。我就係驚咯，所以佢而家呢啲富 N 代只有學校搞得掂，而且你過得門係嘛？你屋企 OK 嘛？嗱，同佢比其實就唔係咁 OK 嘅。咁你過唔過得門先？你預判下自己。唔緊要，有個仔都得噶啦。半噶咋，都係佢勁得滯。有個仔就得噶啦。咁我唔知係乜你都掉埋一邊先，我話俾你。我問下核心啊。係啊，即係要。你知唔知你讀多幾年書嘅呢啲錢，你要做幾多年工，你先還得到俾你老豆老母？如果要計息嘅話。係，但係呢個就係為自己咯。唔係啊，你大住肚唔影響個腦嘅，一樣可以讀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一係我就係咁諗啦，一係就真係帶住肚讀埋書，一路帶佢一路讀書。冇問題啊，佢仲愛你。辛苦啲咯。唔辛苦嘅，有時乾嘔下啫嘛。然之後我同你講，你帶住肚去讀書，你反而帶住肚先要堅持讀書。你喺人哋老豆老母心裏邊形象仲更加好。咁而家唔衝突。咁而家係佢9月，其實7月份咧就會畢業噶啦。咁係咪呢個時候差唔多啦？差唔多。然後我同你講，我教你一招，真係你確認係富3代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多年都係你話我唔結，你等佢老豆老母嚟揾你。你話我唔結，我仲有自己人生，我仲想考研究生，但係呢個 BB 我係會要嘅。唔好逼婚，你信我，等佢嚟逼你。等佢嚟逼你。佢唔會嘅，佢唔係呢啲人，佢好。佢老豆老母會。哦。佢老豆老母會，有個孫喺個肚度。啊，唔好提。係，好似 TVB 啊。唔好提結婚。你反而而家有咗，你同佢講我有咗啦，但係我一定要讀書。即係啱噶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原本真係諗住搞大肚先嘅。冇錯，搞大個肚跟住去讀書。好啊。等佢老豆老母嚟揾你。啊，好啊。我覺得未諗清楚，我唔係好想嫁。而家都係學業為重啦，因為係咯，我等咗呢個課程好耐嘅。我一定要攞到呢個畢業證。叔叔阿姨咁啦，我唔會傷害小朋友，畢竟都係我仔，你放心啦。結唔結婚嘅，我覺得我哋太細個啦。差唔多得。